嗱，特別邊啲人需要食咧？皮膚鬆弛啦，又或者有皺紋啦、煙酒過多啦、成日捱夜嘅朋友仔啦，個腦用好多嘅朋友仔啦，體弱多病嘅朋友仔啦，生活壓力大嘅朋友仔啦，成日慌失失奇兵嘅朋友仔啦，同埋另外啦，關注我哋心血管嘅有三高嘅，係都要食。咁啊，貴仔心諗，即係全部人要食。其實都必須要食嘅，即係都必須要食，想個心好啲。係啊，心臟血管好緊要㗎，同埋帶氧啊。我哋個腦部帶氧，好多時候點解我哋有陣時會頭腦唔清醒咧？諗唔到嘢咧，唔係你個人，唔係你個身體缺氧啊，係你嘅養分去唔到你個腦啊，所以你咪懵成啊，或者有啲朋友仔經常會頭痛嗰啲咧，你試下食呢啲啊，因為呢啲入邊有 Omega 369啊，亦都會幫我哋會減輕我哋嘅頭暈腦脹啊，同埋有陣時咪頭痛嘅，都關佢事。隻眼唔好嘅朋友仔咧，呢個有 Omega 嘅369啊。基本上食咗呢個又會好，關節又會好。嗱，呢家嚟啦呢個咧，亦都係啦。幾多錢啊，偉仔？哇！呢個平時咧，我先講咗先，我 check 咗啦。嗱，呢家出邊坊間買呢一樽咧係598蚊，598。我哋今日嘅價錢係買一送一，599蚊，買一送一。等偉仔同大家講啦，平時一樽嗱，因為呢兩樽都係黃牌嚟㗎，呢個係護心臟。心臟血管三高，小幫手幫我打三高。嗱，呢個係三高同埋護心臟嘅，得唔得？一定係㗎啦，一 Q10 就係㗎啦，呢個都係黃牌嚟㗎嚇。嗱，平時598蚊一樽啦，有效期到2027年嘅10月。呢家到偉仔靚價啦，俾大家。靚價即係 TL04啊，599蚊啫。就買一送一喎，除翻其實真係300蚊都唔使，就有一樽㗎啦。哇！不得了啊！同埋勁啊！仲有啲勁嘢，就係咧，除咗買呢個之外咧，都一樣。唔話你知，到時見都係見啦，係嘛？唔話你知住，咪就係啦，因為我驚你冇心機做嘢啊！你咪大家專心啲，係等偉仔講埋先，唔好打斷佢。繼續。其實買咗呢樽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咧仲會。都係啦，洗頭水、護髮素或者係洗面，或者係洗面，都會送三樽其中一樽，係啦，其中一樽俾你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呢個啦就係我哋嘅護心臟啦，同埋我哋嘅三高，得唔得？呢個都係黃牌嚟。其實我哋壓軸介紹呢兩樽咧，都係超級黃牌，冇錯，都係黃牌。你要護心臟嘅，你要控制三高嘅，就食 TL04。你要抗衰老嘅，你要激活翻你嘅身體，你要抗糖抗脂肪嘅吸收嘅，你要塑身嘅，你要靚女嘅，你要激活翻你自己嘅。一陣間又話食咗支美白針嘅，要美白嘅，要淡斑嘅，就係呢個。要靚嘅就呢個，身體健康就呢個。身體健康，係啦，對心臟好，然後三高。就食翻呢個啦，同埋想要提升呢個腦部嘅帶氧量咧，咁你就唔會成日好攰啊，成日好攰啊，冇心機做嘢啊，頭痛啊，都可以用呢一個。係啦，O 唔 OK？嗱，你自己買啦，平時係598蚊一樽，冇錯。今日係599蚊咧，係買一送一。另外仲要啦，多送多一支嘅洗頭水啦，或者護髮素啦，或者洗面乳俾你，係送貨裝俾你，又同埋仲有喎，你買800蚊已經有禮物噶咯喎，咁你諗下今日係咪好抵咧？好抵，係咪超級抵咧？嗱，呢個啦，自己買啦。如果要護心臟嘅朋友仔，你呢家平均咧都係299個半一個月，冇錯，一日入邊食2粒，係啦，一餐食2粒，但係呢一樽一定要早食。唔好夜晚食，夜晚唔好食，因為呢個係激活你身體個能量嘅，仲要激活翻你嘅體能啊！就係呢樽啊！其實真係，如果你夜晚食嘅話咧，就會即係嘥咗啦，瞓唔着覺啦，直頭。咪係咯，你嘥咗啦！嗱，今日咧我哋所介紹嘅產品咧唔需要多，蒸就得㗎啦，就係得咁多樣，就係得6款嘅啫。6款就係得6款啦，係啦。各自咧都有佢嘅功能，真係。因為各自都有功能，同埋咧我最欣賞咧呢一個品牌點解要介紹俾大家咧？山茶花油咧，就係因為佢會活化我哋身體之餘，佢表面上就好似護心臟啊、搞三高啊咁樣啦，啱唔啱先？但係其實佢仲可以幫我哋提升我哋嘅體能啦，提升我哋嗰個能量啦，呢一樣嘢係附帶俾我哋㗎。而另外咧，佢嘅附帶亦都係對我哋皮膚亦都係非常之好，因為你都知啦。有 Omega 369，其實對眼睛啊、對關節啊、對全身嘅運作啊、對腦啊都係非常之好啊！係啊，對個腦都係好。咁你諗下啦，又帶氧，又有 Omega 369，哇！又有山茶花籽油，又話抗炎症，又話抗糖，又話抗脂肪。咁其實你食咩咧？真係
同埋如果你真係想揀呢一個嘅山茶花籽嘅功效嘅話，山茶花呢個功效話，就係我今日我介紹俾你哋呢一個產品咧。因為其實基本上咧，出邊喺坊間咧，你話嗰啲嘅保健品咧，有山茶花咧都冇噶，都冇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你又唔好咁樣，金鳳呢啲遲啲先講，你 inbox 啊，你 inbox 俾小幫手傾啊，呢啲好唔好？嗱，呢家咁樣啦，嗱，呢家先11點鐘啫，係啦，我哋仲有啦。少少嘅時間，呢家我哋嗱聲再複述一次俾大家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我哋而家攞翻嘢落嚟先，因為咧有啲朋友仔話啦，我想再聽一聽喎咁樣。嗱，我唔會再詳盡講噶啦，因為如果詳盡講嘅話咧，你就重睇我哋直播。我哋呢家咧由第一樣嘢開始講啦，由我哋嘅出貨開始，喂，好，冇問題。由我哋嘅出貨，由我哋嘅嗱第一啦，由我哋嘅出貨開始講啦。由我哋嘅出貨開始講啦，我哋今日嘅贈品啦，送完又送，送完又送啦，啱唔啱啊？冇錯，就開始講 ，OK 嚟啦，今日咧其實咧，我哋咧其實就係TL 啦，然後今日咧買滿480蚊咧就免運費㗎啦，唔係嘅話咧就要35蚊咧就送啦。如果或者可以順豐到付或者到觀塘門市自取嘅，就係出貨日子咧就7月3號。就1個月都唔使就會送到㗎啦。係得唔得？O 唔 OK？如果得嘅話咧，嗱，大家可唔可以咧？今日我費仔係咪醒目咗好多？阿小幫手，你覺得今日佢有幾多分啊？好高分係嘛？係啊，真係叻咗好多啊！所以你繼續。問你100分有幾多分？係啊，100分有幾多分啊？俾啲分佢先，俾啲分作為一個鼓勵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跌我耳環都跌埋嘅，點解？做呢度做直播做到耳環都跌埋喎，咁搞笑嘅。做直播做到耳環都跌埋嗱，好啦，咁跟住就到我哋嘅贈品啦，偉仔，我幫你遞，係啦。贈品啊，其實咧今日咧我哋買滿800蚊咧就會送啲咩啊？買滿800蚊嚟，我幫你遞。好，第一樣嘢，就係咧我哋嗰個嘅呢個先，呢個先，好。呢個好嘢嚟㗎嘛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好嘢嚟㗎。